靚仔啊，你同我講廣東話得㗎。哦，原來你識講廣東話㗎，啊咁就易溝通啦。真係易溝？唉，係咁嘅，呢位係孟加拉嘅華埠小姐，今次佢專程嚟香港拍廣告，我係佢嘅經理人。仲有啊，講個秘密俾你聽，佢喺香港冇男朋友㗎，佢話你啊好英俊啊，好有男人味啊。係咩？係。咁你呢？你覺得我英唔英俊啊？哦，英俊英俊，好精壯添啊！真係嘅。真。哎，我哋小姐啊，有隻遊艇啊，你同佢遊下船河，開心下。仲有啊，你中意食乜嘢？我同你預備下。我中意食seafood啊！好攰啊！你嘅技術真係幾好啊！啊，呢度風景好好啊！呢度的確唔錯。不如我哋停低喺度玩下。哦，好。嚟，去換衫啦。卡哇伊呢？慢啲，慢啲。攰啊，嚟啦！哎呀，你做乜鬼啫？好攰啊，翻嚟啊，翻嚟啦！哎呀，翻嚟啊！哎呀，你個衰鬼啊，刁我人係嘛？一陣你就知味道。